Hello，good morning，同學仔，我哋繼續嚟我哋呢一個部分啦。咁上次我哋簡單介紹咗書嘅2.1啦，2.1咧就真係睇下啲書自己搞得掂嘅嘢。咁2.2咧真係正式我哋要打大佬啦，一個關於燈嘅，一個關於光嘅部分，我哋點樣睇個 brightness 呢一樣嘢？咁上次做咗introduction嘅好簡單，我哋就好似呢幅圖咁樣咧，我哋呢個紅綠燈咧，我哋發現一個情況就係話，假如呢兩盞燈，我哋俾個 same power 佢嘅時候咧，但係原來佢會俾一個唔同嘅 brightness 嘅感覺我哋㗎。咁所以我哋而家要考慮一個 light source 嘅時候咧，我哋假如淨係考慮個 power 嘅話咧，原來唔完善。點解會咁樣啊？因為人眼咧對唔同嘅wavelength 嘅光有唔同嘅 sensitivity 啊。咁一般嚟講咧，我哋對550 nanometer 左右，即係黃綠色咧，係最 sensitive 嘅。好似 biology 都有講過啲類似咁樣嘅情況嘅。而我哋其他 wavelength 越接近400 nanometer，越接近700 nanometer 咧，我哋眼睛嘅 sensitivity 就會越低啦。咁所以我哋先睇唔到 UV 同埋睇唔到 infrared 啫嘛。咁所以假如全部 wavelength 係俾相同嘅 power 出嚟咧，其實我哋人眼係有唔同感覺㗎。咁所以我哋要描述一個 light source 嘅時候咧，我哋純粹講 power 咧係冇意思㗎。就個情況就好似你一個超大 power 嘅 infrared，唔關你事嘅，你睇唔到。呢度咧，你諗翻起有啲似學緊咩嘢咧？係咪似我哋學緊 wave 嘅時候啊？wave 嘅時候我哋咪最 audible，我哋聽到嘅 frequency range 係20至2萬 hertz 㗎嘛。out of 20同2萬 hertz 幾大 power 我哋都聽唔到嘅。同樣道理喺sound wave 嘅時候，我哋都有類似嘅 sensitivity 同個 wavelength 嗰個關係，個 frequency 嘅關係嘅。我哋人耳對1000零嗰啲 frequency 係最靈敏嘅，咁嗰啲就後話啦，唔講啦。好，咁呢一度咧，咁我哋翻嚟一樣嘢啦。咁我哋要描述一個 light source 嘅 power， 但係又要考慮埋佢對人眼我哋個感覺嘅話咧，我哋結果有一個新嘅字出現，叫做 luminous flux。好，呢個 luminous flux 嘅定義係咩嘢咧？呢個 luminous flux 嘅定義係咁嘅，其實佢係講緊個 power of 個 light source， 不過我哋係 corrected for the dependence of wavelength of sensitivity of human eye， 即係咩意思咧？我哋已經考慮埋人眼對嗰個 wavelength 嘅靈敏程度嘅 power。換言之，簡單嚟講，我而家有兩個 light source， 假如兩個 light source 嘅 power 分別係1000 watt， 邊個 light 我哋會覺得光啲咧？我唔知㗎。舉個例子，我而家有一個 light source M， 佢叫1000 watt， 有個 light source N， 佢又係1000 watt， 係咪一樣 brightness？ 定係邊個大啲咧？我哋邊個光啲咧？我哋唔知㗎。原因點解啊？因為我都唔知道 lambda M 同 lambda N 嘅資料。但係假如而家我同你講咯，我而家有兩個 light source X 同 Y。X 咧係100個 lumen， 我哋 luminous flux 嘅單位係 lumen，symbol 係 LM， 細 L 細 M。我哋而家Y 咧係800個 LM， 就算X 發出嚟嘅光係我哋人眼冇咁 sensitive 嘅 blue，Y 發出嚟係我哋人眼好 sensitive 嘅 green。咁邊個俾我哋感覺係 brighter？ 我哋就話上邊嗰個X 100個 lumen 對我哋人眼感覺嚟講咧，呢一個就係 brighter 啦。因為100個 lumen 佢仲要係藍色，但係佢已經correct 咗佢人眼嘅感覺。100個 lumen 我哋真係人眼覺得佢係零舍大 power 嘅嗱，所以實際上你會諗到㗎嚇，
咁呢個 less sensitive，我哋都覺得佢光過個 more sensitive 嘅。咁實際上藍色嘅光發出嚟嘅 will power，即係佢用嘅 will power，會唔會大過呢一個㗎？有機會㗎。我哋仲有其他因素影響過佢將個 input power 轉化為光能嗰個 efficiency，我哋後邊會講到。但係而家先介紹一個 quantity 俾你識，叫做 lumen。lumen 咧，佢有自己嘅 symbol， 佢嘅 symbol 咧好似我哋以前學過 magnetic flux 嗰個 symbol 咁樣啊，叫 phi。因為的而且確 luminous flux 我哋都係一個叫 flux 嘅一樣嘢嚟嘅。OK，咁我哋以後咧就會知道啦。哦，原來 light source 嘅 power 考慮埋人眼嘅感覺咧，有一個新嘅單位叫 lumen。其實呢個 lumen 同 watt 嘅意思係一樣㗎。佢都係講緊個 energy per time， 但係只不過而家係考慮埋人眼嘅 sensitivity 咁解啫。咁所以我哋而家望住一盞燈嘅 label 嘅時候，我哋一啲 power label 咧，我哋有時去可能去超級市場拎起個慳電膽嘅話咧，我哋就會見到一啲咁樣嘅情況啦。例如呢個慳電膽會同你講咩嘢咧？佢同你講啊，喂，呢個20W 嘅慳電膽，呢一度呢個20W係咩意思啊？呢個20W咧係真係講緊佢用嘅 power， 呢個真係講緊佢用嘅 electrical power 係20W。OK， 佢同你講喎，咁咩叫20W 會變咗100W啊？哦，即係你俾20W佢有100W嘅輸出嘅話咧，咁呢啲就違反物理㗎啦。呢一度嘅意思就係咩啊？你俾200W嘅 input power佢100W嘅意思咧係講緊其實佢好似俾到一個100W嘅 filament lamp 嘅 power 我嘅感覺我哋 ，OK？ 咁實際上，喂，咁佢即係呢盞燈有幾光啊？假如你要考慮埋呢盞燈有幾光嘅話咧，我哋就要諗一樣嘢啦。咁我哋20W係我 input 俾佢嘅 power 啫。咁要轉翻我哋人眼嗰個感覺到嘅 power 係點轉啊？我哋就要揾下佢有幾多個 luminous flux 咯。我哋就要揾個 lumen 嘅情況啦。例如呢一盞燈，你會見到個 power label。佢隔離同你講㗎，佢1個 watt 嘅 power 可以俾到70個 lumen 我哋。咁假如配合埋左手邊呢一度，咦，你20W嘅用電喎，咁即係點啊？咁即係呢一盞燈嘅 luminous flux phi 就係70個 lumen per watt 乘翻我哋20個 watt， 咁所以咧，佢就俾到1400個 lumen 我哋啦。OK， 咁呢一盞燈喺我哋人眼嗰度個感覺咧就會係咁樣啦。啊，真係乞人憎，成朝唔流鼻水，一拍片呢啲鼻水就流出嚟，唔好意思啊，同學仔。OK， 咁其實左邊都有個 remarks 㗎。其實咧佢雖然盞燈啦，就話佢自己，喂，你俾20W我就好似一個 filament light bulb 100W嘅輸出，但係其實咧好多時咧你都知道啦，呢啲宣傳嘢嘅話咧好多水分喺度㗎嘛，跟住啦隔離都有同你講翻嘅，其實一個100W嘅燈膽咧一般嚟計filament 咧應該有成1600個 lumen 嘅，咁所以實際上呢一個招紙佢話自己20W頂得住100W一個 filament lamp 咧。其實係呃人嘅，因為 filament lamp 其實有1600個 lumen 啊嘛，咁啱啱我哋計咗出嚟，你得1400啫嘛，咁其實佢唔係完全可以同一個100W嘅 filament lamp 一樣嘅，但係講真，佢點都好，佢的而且確用嘅 power 用嘅電係少啲電，但係俾我哋一個相同類近 brightness 嘅感覺，所以佢咪叫做慳電膽咯，係咪？咁日常生活入邊咧，我哋一啲標準比較常見嘅 light source 嗰個 luminous flux 有以下嘅數據啦。一般嚟計，我哋 LED 燈再慳電啲，
點樣啊？10W 嘅 LED 燈可能都俾到800至1200個 lumen 嚟㗎啦。跟住我哋頭殼頂，我哋平時班房嗰啲 overhead，sorry 唔係 overhead，嗰啲叫做computer projector，我哋嗰啲投影機，去到3000個 lumen，好光㗎個燈膽，所以你正眼望入個燈膽度咧，會傷害眼睛㗎，唔好咁樣做。我哋嘅街燈 highway 嗰啲路燈咧，更加去到成10萬個 lumen 可以。喂，但係10萬個 lumen，我唔係覺得光得咁緊要喎。咁你心入邊你都可能揾一個原因就係咩嘢啊？因為盞街燈距離地面好高啊嘛，閒閒地都可能6至10米咁高，咁個 light source 遠，你咪覺得佢冇咁光咯，就好似地球一樣，所以就好似太陽一樣，好似地球嗰咩嘢，就好似喺地球睇緊太陽一樣，我冇講錯。OK， 太陽嘅 luminous flux 大到阿媽都唔認得。咁但係我哋喺地球度望住個太陽遠啲，都係好殘眼㗎啦。不過又未至於去到咁誇張，所以你都可以自己上網揾下㗎。咦？月亮嘅 luminous flux 究竟係幾多咧？我哋一個 full moon，跟住喺地球度我哋又收到幾多咧？咁啱啱咧其實都提到一個因素啦。其實距離都係一個因素嚟嘅。咁我哋轉頭就討論埋距離嗰個情況啦嚇。咁下邊有個好簡單嘅quick check 啦，唔好意思，嗰個係芝麻嚟嘅，係啱啱一個好簡單嘅 quick check 啦。咁我哋呢度睇一睇佢咯。咁假如而家有3盞燈咁樣嘅情況嚟計，喺呢一個情景，而家我哋左邊1A 嗰幅圖，喂，而家3盞燈，我同你講，佢哋3盞燈係 same power 係咩意思啊？呢個 same power 咧係指我哋相同嘅 input power。咁假如紅綠藍3個係 same input power，我哋會覺得邊個最光？邊個係 look brightest？ 咁呢一度好明顯，我哋就係綠色會最光啦。因為相同 power 嘅時候，佢轉化為 visible light。其實個 power 都係一樣，但係我哋相同 power 嘅 visible light，我哋對綠色係最高 sensitivity。OK， 所以我哋會覺得綠色最光。但係假如問題嘅問法改少少，佢同你講呢3個 light source 係 same luminous flux 嘅話咧，即係呢一度考慮咗我哋人眼嘅感覺㗎咯。相同嘅 flux 對於我哋人眼嚟講咧，我哋就會覺得係 same brightness 啦。所以實際上可能佢哋3個嘅 input power P1、P2 同 P3 喺個 input power 度咧，佢哋3個就可能唔同㗎啦。佢俾到我哋相同 power 嘅感覺，但係實際上可能綠色個 power 係少過紅同藍，已經俾到我哋相同嘅感覺啦，得唔得？跟住第二堂你講咯，而家有2個 light bulb，佢哋假如係 same size 嘅，佢哋放出 visible light of same power， 一個放藍，一個放黃，咁邊一個會光啲？嗱，我哋就要諗啦，呢一個 same power 係指咩意思？係指佢轉化為光嘅 power 一樣，但係相同 power 嘅光，我哋藍色同埋黃色，我哋邊個 sensitive 先？相同 power，我哋其實黃色係 sensitive 過藍色㗎嘛，所以相同 power 嘅光咧，我哋就話啦，個 luminous flux 嚟計咧，個 luminous flux 其實藍色就算相同 power 係少過黃色㗎，咁所以我哋會覺得邊個光啲啊？我哋會覺得黃色係光啲嘅，呢個就係一個 luminous flux 嘅概念，一定要好準確咁記得佢嘅。咁我哋咧啱啱已經提到一個概念，就係喂，其實咧距離有關係嘅喎。我最簡單一個例子，我哋假如喺 lab 嘅話咧，我就會叫你我高頭望住支光管，支光管嘅 luminous flux 係固定嘅。
OK，咁但係支光管嘅 luminous flux 係固定，我哋個人，我哋企近啲同企遠啲支光管，我哋又會覺得近啲嘅時候係光啲，遠啲嘅時候係冇咁光嘅喎。咁所以原來距離都會係一個因素嚟㗎。咁呢一個距離影響嘅因素咧，叫做 illuminous，中文叫做照明度啊，係啊。中文叫照明度。好 illuminous 其實係咩嚟嘅咧？其實係一個 visible light 版嘅 intensity。記唔記得咩係 intensity 啊？visible light 版嘅 intensity。我哋 intensity 嘅 definition 係咩啊？我哋嗰陣時上一份筆記學過喎。Einstein 嗰課咧，我哋學啲光嘅 intensity，I 咧，我哋就話 intensity 個定義係 power per unit surface area，係一個 power 除面積嘅諗法。咁呢一度我哋就要考慮一盞燈個 illuminous 其實即係問緊一個 intensity 嘅概念。雖然個名唔同，其實諗法一樣嘅。不過呢個 intensity 咧，我哋點解要俾個名叫 illuminous？因為有啲光我哋人眼睇唔到啊，我哋要考慮人眼睇到嘅，所以我就話佢係一個 visible light 版嘅 illuminous。OK，咁呢個 illuminous 嘅定義，假如係 power 除 area 嘅話咧，咁我頭先都講到嘛，visible light 版嘅 power 就係我哋嘅 luminous flux 啊嘛。所以呢個 illuminous 嘅定義上邊嚟講，就係 luminous flux over 翻個 cover 嘅 area 啦。OK，illuminous 我哋有個 symbol 叫做 E， 佢自己有個單位叫做 lux 啊。OK，illuminous 個 symbol 係 E， 個單位係 lux。OK， 我哋簡寫做 LX。咁其實喺呢度嚟計，望住上邊條色，因為我哋 luminous flux 一個 LX， 其實咪即係講緊一個 lumen 除以一個 meter square 嘅面積啦。我哋 area 要用 SI unit 㗎嚇，記住 cm square 要識轉一個cm square 要識得轉做 meter square。咁所以我哋其實一個 lux 就即係等於一個 lumen per meter square 啦。嗱，好快咁同你做個轉換，一個 cm square 嘅面積，即係10嘅負2次方米嘅 whole square， 咁所以係10嘅負4次方個 meter square。咁呢一個轉換，你哋要識得做嘅。好。咁 illuminous 咧，其實我哋有工具可以量度嘅。其實我哋每一個人嘅手機咧，都已經係一個我哋叫一個 light sensor 㗎啦。咁較後嘅部分可以同你講啦。illuminous 咧，其實佢度緊嘅嘢就係咩咧？頭先所講佢係 intensity 嚟㗎嘛，所以 power per area。咁我哋有啲 light meter 都可以度到㗎。咁同學咧，基本上你可以根據後邊我哋書度再講多少少啦。我哋究竟張書台合唔合適攞嚟睇書啊？咁我哋嘅燈會唔會啱嘅 brightness， 定係太光太暗咧？其實我哋可以度到個 illuminous 嘅喎。咁我哋後邊咧會再同你講多少少嘢。OK， 嗱喺呢度咧有一個位一定要分得好清楚嘅。好多時同學咧會唔識得分咩叫做 luminous flux， 咩叫做 illuminous。我會咁講嘅 luminous flux 嘅重點係咩嚟嘅咧 ？luminous flux 嘅重點係講緊個 source， 講緊個 source， 個 source 用緊幾多 power， 個 source 俾緊幾多 visible light 嘅 power 你，呢個叫做 luminous flux。而 illuminous 係咩嘢嚟嘅 ？illuminous， 我個 highlight 大得滯。illuminous 個意思就係、嚟多次 ，luminous flux 係 depends on 個 source 嘅 ，OK？ 而 illuminous 係咩嘢 ？illuminous 係講緊
個 observer 收到啲乜？OK，我哋而家就等於一個 source 嘅 power 係固定。咁但係個 observer 距離遠近係會影響佢收到幾多㗎嘛？我用 sound wave 嚟做例子，假如我而家喺你哋面前講書，我發出嚟嘅 power 係固定㗎。咁但係近我嘅同學聽到大聲啲，遠我嘅同學聽到細聲少少，呢一個你哋每個人接收到嘅嘢就叫做 illuminous 啦。illuminous 係講緊個 observer 攞到幾多嘢，OK？所以 illuminous 係會變㗎，而同一個 light source 嘅 luminous flux 係唔會變嘅，OK？咁我哋下邊攞個例子睇一睇咯。下邊有一個好簡單嘅 quick check，呢度我每一題都同你哋睇一睇啦，因為個 concept 緊要啊嚇。而家我有兩支電筒，佢哋有相同嘅 luminous flux，佢哋發出 parallel 嘅 light waves，你見到啊，同個台面個距離都應該係一樣嘅，有一個相同嘅 separation 喺度。喂，咁而家照住 x 嗰度有個 smaller circle，y 嗰度有個 larger circle。邊一個有大啲嘅 illuminous 先？我哋就睇到咯喎。嗱 illuminous 即係問你阿 E 係幾多？阿 E 咧係用 luminous flux 除以個 area 嚟計㗎。你而家見到佢哋兩個係相同嘅 flux phi，但係 area of x 係 smaller than area of y 喎。咁所以相同嘅 power cover 一個大啲嘅 area 嘅話，咁咪真係每個 area 分得薄啲咯。咁所以喺呢一個情況之下 ，area x 細過 area of y， 咁亦即是講緊個 illuminous at x 係大過 illuminous at y 啦。x 點呢一個 circle，我哋望到落去咧，應該會光過 Y 嗰個 circle 嘅 ，OK？ 咁呢個係第一個因素，我哋要考慮啦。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又睇埋下邊啦。嗱，你哋可能適當嘅時候要停啊，唔好意思，因為我見唔到你哋嘅話咧，我會一路繼續自己一路飛得好快。嗱，除咗距離影響之外咧，其實我哋知道咧，角度都會有一個情況嘅影響嘅，即係我哋係咪 normally 兜口兜面打落個 surface 度，定係側側地斜邊咁打落去咧，係會有分別嘅。嗱，我哋喺呢一度下邊個情況就係講緊咧，其實我哋之前一路講緊 illuminous 咧，其實都係 assume 緊一樣嘢，就係我哋 assume 緊一個 light source 發出嚟嘅一啲光係 perpendicularly 打落去一個 surface 嗰度㗎 ，OK？ 我考慮緊去 perpendicularly 打落去個 surface 嗰度，咁呢一點個 illuminous E 就係講緊個 phi per 個 area 啦。頭先講緊呢一樣嘢啦，係咪？咁但係假如而家我呢一個 light source， 咦？我有 another light source 斜斜地咁打落去，咁呢一點嘅 illuminous 又會有咩變化咧？嗱，首先第一樣咯，我考慮呢個 second light source 嘅高度一樣啦，當係高度一樣啦。咁但係你會諗到，咦，真係有好多嘢影響咗㗎喎，包括呢一個 angle 啦。咁呢一個 angle 歪歪地，其實會有影響到㗎。OK， 咁呢一個 angle 點影響佢咧？哎呀，好煩啊！佢唔俾我改啊，佢一定要我 undo 佢。好，咁呢個 angle theta 點樣影響個 illuminous 咧？其實我哋就要拆翻個 component 嘅諗法出嚟啦。OK， 下邊筆記嗰度咧就同你講咩？呢度一個 area 咁打側咗又點點點。其實我會咁樣講，我會用我自己幅圖嚟講咧。其實我哋呢一個望住我黃色 highlight 呢一個就係 original
個 direction。我哋而家呢一個打落嚟嘅光線咧，佢可以拆到兩個 component。我哋話一個咧係 effectively 兜口兜面打落去個 surface 嘅 component 嘅，呢一個係一個 perpendicular 嘅 component。OK，個 magnetic flux 嘅 perpendicular component。另外當然啦，仲有一個擦住 surface 打落去綠色呢個 component。咁綠色呢個 component 呢個 parallel 個 surface 嘅 component， 我哋可以俾個 remark 佢呢一忽係廢㗎啦嚇。OK。咁所以我而家要嘅就係將一個斜斜地嘅部分，我就係要佢 effective 嘅，就係要佢 perpendicular component 就夠啦。咁所以望住黃色同埋個綠色嘅關係，我哋將黃色嗰個拆翻一個綠色嘅 component 嘅話咧，其實只係乘翻個 cosine theta 俾佢就得啦。所以我嘅寫法咧，我會同佢下邊有啲唔同嘅。我中意寫法就係話，喂，而家喺我哋右手邊呢幅圖啊嚇，呢個 illuminous 應該係乜嘢咧？我就話啦，我會覺得係個 phi 個 luminous flux 講錯 magnetic luminous flux 嘅 cosine component 就係 effectively 兜口兜面，即係綠色呢部分打落去呢個 surface 度啊嘛，所以我就會叫做 phi cosine theta。打落去呢一個 surface 度，我就會叫佢做 phi cosine theta over A。咁書入邊咧就將個 area 嚟拆 component， 但係其實冇咩所謂嘅。你會發現其實結論都係一樣，結論都係講緊就等同於考慮佢垂直劈落嚟嗰個部分嘅一個 cosine component 嚟嘅啫。所以到頭嚟大家都講緊乘翻個normal 同埋個 original light wave direction 嗰個 cosine component 嘅啫。OK， 咁呢一個就係講緊一個 angle 點樣影響個 illuminous。好，嗱我哋睇下嘅實際操作咯。Example 2咧留俾你自己睇啊，我哋試下一齊睇一睇個 practice。下邊我哋好快咁睇一睇個 quick check 7先，兩題 true false 嘅題目。呢一度咧，第一樣同你講緊有 parallel light， 假如打落去，假如一個 parallel light 邊打落去個 surface 度嘅時候 ，illuminous 係咪 maximum if 個 surface 係 normal to the 邊 surface normal to the 邊，即係問你係咪兜口兜面打落去嘅時候個 illuminous 係最大？咁呢句説話係啱嘅，因為第一題嘅意思就係講緊，假如呢度有個 surface， 咩叫做 normal to the 邊啊？咁我哋打落去嗰條光係兜口兜面 normally 咁樣打落去，形成一個直角，呢一條係邊？咁 perpendicular to surface 呢個真係一個最大嘅 illuminous 嘅。而第二點問你啦，當 parallel light 打落個 surface 度 ，illuminous 會唔會隨住個距離而增加咧？嗱，呢一點咧其實好矛嘅。我哋首先個重點就係 parallel 邊。嗱，假如真係完全嘅 parallel light 邊嘅話咧，咁理論上你嗰個遠近的而且確係唔會影響個 illuminous 嘅。咦？但係我哋唔係喎，先有人可以講就係話，喂，你話我哋望住盞燈，我哋望住盞燈嘅時候，佢同一個 flux， 但係我哋移近啲，我哋會覺得光啲喎，個 illuminous 唔係大啲咩？因為我哋一盞燈咧，唔係發出 parallel 邊，所以而家我哋講緊嘅嘢咧，我哋呢一版61頁筆記之前61頁筆記咧，都係考慮緊 parallel light 嘅。但係我哋日常生活咧，其實冇乜 parallel light source 㗎。我哋多數用嘅 light source 都係好似一個 point source 咁樣，啲光越行越遠嘅。咁所以後邊我哋就會講返一個真正好重要一個 point source 嘅情況啦。但係我哋用一個 parallel light source 嚟做 introduction 啫。
即係呢件事簡單嚟講，第二點即係問緊你，假如你一個絕對嘅 laser，點解 laser 啲光可以打到咁遠？就係因為 laser 假如佢發出嚟係完美嘅 parallel beam 嘅話咧，其實一個 laser 嘅 illuminance 應該係唔變㗎，佢應該should be 一個 constant 㗎，因為佢一路 cover 嘅 area 都唔變，佢一路行到幾遠，佢 cover 相同嘅 area，佢發出嚟嘅 flux 一樣，所以你距離一支 laser 幾遠，理論上你收到嘅 illuminance 應該一樣嘅。好，點解我不斷講理論上講個 should？原因就係因為我哋空氣都會吸收咗一啲 laser 嘅 particle 㗎嘛。我哋一支 laser beam 射出嚟嘅時候，我哋可能會見到支 laser beam，就係因為有部分嘅 laser 都會俾中間嘅 particles 可能會折射咗、反射咗嘅。咁所以有好多好多嘅假設。咁但係我哋都用一個好多 assumption 啦，好多嘢 negligible 嘅情況嚟做啦，好冇？嗱，或者咁講啦，睇一題容易啲掌握嘅 practice 2嗰條題目，我哋真係計數嘅。好，而家阿 Sam 哥將一條 parallel beam，佢一個電筒唔知點解會放 parallel beam 打落一個平面度。佢話 luminous flux of 個電筒係40個 lumen。好，呢40個 lumen 係咩意思？即係第一個資料，呢支電筒嘅 phi 係40個 lumen。跟住然之後 light beam perpendicularly 打落個 surface 度，個 illuminated 照射嘅 area 係20個 cm square， 打到落去照住個 area 係20個 cm square， 呢度有伏嘅20 cm square， 因為唔係 SI unit， 我哋要變做20乘10嘅負4次方 m 2次。OK， 好 A part 第一步。你要揾呢一個被照射地方嘅 illuminance A part 即係要我哋揾阿 E 出嚟。阿 E 你係幾大？好啦，咁阿 E 係幾大啊？阿 E 就係個 flux over 個 area。我哋而家呢一紮嘢 cover 咗一個 area， 呢一個 area A，OK，就係20乘10嘅負4次方咁多 meter square 啦。我哋代數字，個 flux 係40 lumen， 正常 SI unit。個 area 要轉做20乘10嘅負4次方咁多個 meter square。咁所以我哋 A part 個數值你就會計到係2萬。好，單位 illuminance 嘅單位好煩嘅同學，我希望你記得佢係 lux。lux 就係 LX， 咁其實你喺份卷都會揾到嘅。如果唔係，我好建議同學索性唔好煩，你淨係記住個 luminous flux 嘅單位係 LM 嘅話咧，你 LM meter 負2一樣得，因為一個 lux 就係等於一個 lumen per meter square 啊嘛，其實你可以寫 lumen per meter square 嘅，就你歡喜。總之唔好寫錯單位就得啦，因為寫錯單位就冇咗答案分。跟住阿 Boy Park 咯，Boy Park 就話啦，假如阿 Sam 而家將盞燈咧，30度 to normal 射落去，即係用上邊幅圖嚟做參考嘅話咧，我而家將個 light beam 轉咗到一個30度咁樣射落去，呢一度有個30 degrees， 咁對個 illuminance 有咩影響？同學首先醒水得滯，可能會諗，喂，距離咧個距離有冇變？假如 parallel light beam 個距離係唔影響嘅，所以我哋而家淨係考慮嘅就係個 luminous flux 係 phi over A。不過要乘翻個 cosine component。嗱，小心呢隻角度。我哋讀 physics， 我哋讀 light， 所有角度都係講緊 normal 同埋個 light beam 嘅角度。佢而家話俾你知30度 to normal，
即係個 light 邊係30度 to normal，呢個30係可以直接用嘅，所以我哋就係將頭先 phi over a 嗰20000直接乘 cosine 30度，呢20000直接乘 cosine 30度，咁你就會得到個數字大概係17300咁多個 lux or lumen per meter square 啦。OK， 咁呢一個就係 illuminous flux 嘅一個概念同埋相關嘅計算。嗱，頭先講緊嘅嘢咧，都係一個 introduction 嚟嘅啫。咁我哋而家正式打大佬咯喎。我哋其實實際上咧，講真啦，你有幾可有一個 parallel light beam 嘅一個 source 啊？你係個個帶住支激光槍出街嘅咩？你屋企唔通喺夜晚開燈就 disco 激光鐘咁樣咩？唔會噶嘛。我哋一般用緊嘅 light source 都係會將啲光四周圍咁彈開去㗎。我哋 generally 當係一個 point source 咁樣啦。咁書入邊咧就用咗一個好低能嘅 example 嚟講，佢就話啦，喂，就等於我哋而家攞個噴漆，我哋噴漆每擠一下，喂，假如好近張畫紙，咁嗰撇嘢咪好深色咯。咁距離遠啲，咁嗰啲點點嘅 density 自然好細啦，係咪啊？啱啊！冇錯啊，咁我哋考慮一個 point source 嚟計，咁呢個 illuminance 嗰度，我哋要考慮啲咩嘢先？嗱，我哋一個 point source，我哋考慮咧，佢將啲光咧係以一個球面嘅面積 spherically 咁向外邊，我哋叫呢一個射光出嚟嘅方向咧，呢一啲咁樣打出嚟嘅方向，叫做一個 radial 嘅 direction。呢個 radial 嘅意思咧，即係個 radius 嗰個變形字啫，係沿住半徑方向四周圍咁樣射出嚟，照咁樣啦嚇 random direction 咁樣射出嚟。我哋考慮佢係一個 uniform，各個方向都收到嘅嘢，好似我哋之前學 radiation 咁樣咧。咁我哋而家面對一個情況就係，假如以相同方向嘅嚟講，舉個例子，我而家淨係考慮綠色方向，而家夾住呢一個部分嘅光，我哋而家考慮呢個綠色部分中間呢個 highlight 嘅方向。喂，其實距離近啲、距離遠啲同埋再遠啲，佢 cover 嘅 area 係咪好似變咗下邊幅圖咁樣啊？我哋呢一個方向嘅能量係一樣㗎，但係當我去咗越遠嘅距離，我相同嘅能量要 cover 一個 larger area， 我哋會比較到㗎。第一個 R-D， 第二個 R-2D 同埋第三個 R-3D 就好似呢一幅圖咁樣嘅情況，我哋會見到就係話隨住距離越大，距離個 point source 嘅距離 R 越遠，其實每一個 area 分到嘅 energy 係少啲嘅，亦即是個 illuminance 係少啲嘅。呢個就係我哋點解岳高頭望住頭殼頂一般普通嘅 light source， 我哋越近支光會覺得越殘眼。因為個 illuminance 好大，我哋距離個 light source 就覺得冇咁殘眼，因為個 illuminance smaller 咁嘅情況咯。咁我哋點樣將呢一樣嘢擺落我哋個計算上面啊？其實好簡單啫，一個 point source 佢發出嚟嘅能量，我話佢係會 cover 一個 spherical surface area 㗎。咁一個 spherical surface area of radius r 咪就係4πr 二次咯。咁你哋操數操到鬼上身，應該好熟㗎啦。所以我哋一個 light source 對於一個固定 固定 luminous flux phi 嘅 light source 嚟講，佢個 illuminous E 就嚟自個 phi 除 area， 亦即是會見到一個4πr square 喺度啦。嗱，同學啊，呢一度留意啊，我哋呢一度講嘅係一個 point source。咁前邊點解我哋冇考慮到個 R？ 因為前邊咧，我哋考慮緊嘅
係我哋喺 previous page 嗰度，我哋考慮緊嘅係一啲 parallel line 啊。parallel line 邊嘅話咧，其實個特點係點啊？啲 parallel line 邊全部就喺度同一個 direction，佢哋照嘅話咧，咁其實單嘢會係點咧？就係、不論距離點樣變化，其實佢 cover 緊嘅 area 係 the same 啊！我哋發現個 R 點變都好，R 點變都好，係影響唔到呢一個 area 係咪啊？所以喺 parallel 邊嘅時候咧，我哋個 illuminance 我哋淨係考慮個 phi over 呢一個 area，因為呢個 area 咧，呢個 R 係 affect 唔到個 area A 啊，OK？喺 parallel 邊嘅時候會出現呢個情況，喺激光嘅時候會出現呢個情況。但係一般嚟計 ordinary light source，我哋應該係做下邊 point source 呢個計算嘅，都係嗰句，好少人屋企會用激光嚟照明咁開心嘅。OK， 有機會我都想嚟參觀下。OK， 咁所以我哋而家望翻下邊幅圖啦。假如一個 light source S 喺度，佢發出嚟嘅自然有個 luminous flux 係 phi 啦。佢發出嚟 phi 嘅 flux，其實距離佢越遠咯，咁每一個 unit area 收到嘅光，哎呀喐唔到添，唔記得咗，要畫到好準確。放棄，唔畫啦，你明我講咩啦？總之一個相同嘅 area 咧，佢收到嘅光就係同個距離係有關係嘅。咁所以我哋而家喺 X 呢一點個 illuminance 咧，我哋就要考慮個 phi over 4πr 二次。所以個 illuminance 咧，今次係同一個 R square 嘅反比關係啦。OK， 個 illuminance 係會同 R square 有個反比關係。逢親啲嘢咧會同 R square 有個反比關係，我哋都話佢叫做 obey inverse square law 嘅。有邊啲嘢學過係 obey inverse square law 㗎？例如 gravitational force 啦，係咪啊？就係同個inverse square law 有關係啦。個 gravitational field 啦，都係同 R 次一個反比關係㗎。哇，漏咗粒二。跟住同埋 electric force 啦、electric field 啦，都係會同 R 次成一個反比關係。佢哋都叫做 obey inverse square law 嘅嘢。OK， 好。我哋假如下邊呢一度 example 啦，咁我哋可以睇呢一樣嘢咯。嗱，呢一樣嘢咧都對你嚟講有啲用㗎，就係話喂，你假如而家安裝咗盞台燈，張台燈就距離你張台一個距離，咦？我想知我張台會唔會太光定係唔夠光咧？以我睇書嚟講，咁你就可以計啦。就好似呢一度一個例子咯，一盞燈，我哋呢一個 ordinary lamp。我哋會當係一個 point source，佢7500個 lumen 嘅 flux 2米 directly above 一個 point x 嘅話咧，咁個 illuminance 係幾多啊？我哋就用下邊個方法嚟計數啦。咦？咁咪咁樣咪一個係咁 magnetic flux 剪咗個嘴去，個 luminous flux 咪就係7500咯 ，over 翻個距離2米。我哋考慮佢成個 cover 緊一個 total 嘅 circle spherical area 就係4πr2次，咁所以 Anna 呢張台 X 點個 luminous flux 就係149啦。嗱，但係咧，你心水清，你會諗到一樣嘢，咦？咁假如呢張台都有好多位置嘅喎，例如呢張台，假如去到邊緣嗰度。有 another position 叫做 Y 點，喺度寫嘢咯。而家有 another position 叫做 Y 點，咁喺 Y 點呢一個距離 X， 我求其噏0.5米嘅位置，Y
我會剪咗佢。Y 點嘅 illuminance 會係幾大啊？咁我哋要計嘅咯喎。嗱 Y 點嘅 illuminance 幾大？我哋要計咩嘢啊？我哋要計呢一個長度幾長咯。我要計 R 出嚟咯。其次仲要考慮一樣嘢喎，我仲要考慮埋 Y 點唔係一個 normal 打落去嘅情況嚟嘅喎，我仲要拆翻沿住 normal 嘅 component theta 喎，即係呢一個 theta 啦。咁所以我哋 Y 點嘅 illuminance 咧就絕對細過149，我哋知道，但係細幾多咧？我哋而家計數咯喎。第一部分要揾個 theta 出嚟，根據呢幅圖俾你嘅資料 ，tangent theta 叫做0.5 over 2，所以個 theta 咧叫做0.5除2 arctangent，我叫佢做14.04度先啦，攞多一個位。第二樣，我哋要攞 R 點呢一個數值出嚟。R 點嘅數值係幾長啊 ？R 呢一個長度係幾多啊 ？R 呢個長度咪2嘅2次加0.5嘅2次，再 Pythagoras theorem 咗佢咯。咁所以 R 嘅距離係幾多啊？2嘅2次加0.5嘅2次，咁呢一個就係叫做 root 4.25咁多米啦。好，我正式計數，我要計 Y 點嘅 illuminance， 結果要考慮啲咩嘢啊 ？Y 點嘅 illuminance at Y， 我哋計係 EY， 我哋就要計 Y 點佢真係收到個 flux 除翻個 spherical area 個關係，首先就係個 flux 就係7500啦。除翻 Y 點嗰個，假如用上邊嚟做 circle，Y 點個 circle 喺呢一邊，個半徑係4派 R 2次，即係4.25啦。未完喎，呢一個諗法咧，你係考慮緊直不甩打落去 Y 點嘅情況，但係而家 Y 點佢唔係 perpendicular 喎，我而家 Y 點喺個台面度係有個 angle to 個 light source 嘅喎，所以我哋要仲考慮翻個 cosine theta 嘅 component， 我哋仲要 cosine 14.04度，咁所以結果喺 Y 點嘅 illuminance 咧係一定細一截嘅，我哋就要計啦。而家7500除4除派除4.25。跟住就再撳錯機，除4除派除，跟住然之後乘翻個 cosine 14.04度，跟住我就會計到咧個 illuminance 咧就係136咁多個 lux 啦。假如我冇計錯嘅話 ，OK， 咁呢一個就係我哋嘅計算。所以呢一度咧，其實我已經打咗尖，提早咗講後邊嘅一個部分㗎啦，就係除咗距離會影響 illuminance 之外，我哋考慮嗰個 surface 同盞燈之間嘅角度都有影響嘅。其實我哋每個同學咧，我哋嘅 smartphone 咧都可以度到個 illuminance 㗎。咁其實因為我哋每一個人嘅 smartphone 咧都有個 light sensor 嘅，就好似呢一個位咁樣咧。這是我的 iPhone。其實我哋個 iPhone 頂嗰度咧，呢一度有個 light sensor 㗎。咁呢個 light sensor 個情況係乜嘢咧？就係有時我哋咪會留意到，我哋講電話，將個電話擺喺耳仔度嘅時候，佢自己會熄機㗎，個 mon 會熄咗畫面㗎喎。但係拎翻開嘅時候，佢又會 show 翻出嚟，佢會知我哋幾時擺近耳仔，擺唔近耳仔㗎，就係因為佢 detect 到個 light 㗎。嗱，我哋其實有好多
嘅一啲 app 都可以係度到做一個light sensor 嘅效果㗎。咁呢一度我就有個 Illuminous 嘅 app。嗱，我而家做一樣嘢啊，依家喺屋企今日，好俾你參觀下我屋企。咦，我阿媽有張紙巾擺咗喺度，好，這是窗口。嗱，當我擺近窗口嘅時候咧，你會見到哇，而家個 Illuminous 個 lux 嘅數目咧係成6000個 lux。咁我做一樣嘢咯喎，假如我將部手機我向外邊傾側一個角度，你會發現咦個 Illuminous 嘅數字會有變化，係咪啊？點解會大咗嘅？因為頭先我而家喺屋企咧嗰邊係光啲咯。咁假如我而家將佢向住屋企入邊咬翻入嚟少少，你就會見到啦。就算個同個 light source 嘅距離唔變，因為我而家用緊個 light source 係太陽，咁但係咧，我哋就會叫到個 Illuminous 度到嘅數值就有唔同啦。OK， 係你哋冇估錯嘅，我自己都好覺得唔應該 show 呢一個手機俾你哋睇，因為有啲倒影到我着緊睡衣嘅。係啦，我係喺屋企上堂係好隨意嘅。OK， 好，咁你自己咧可以試下玩下呢個smartphone app 啦。咁你其實就好容易度到你書台咧，你擺個手機個書台度，呢個書台面正常擺喺度，咁個手機就好似本書嘅位置，個 Illuminous 係幾大啊？你就只要 download 一個 Light Meter 嘅 app， 你就睇下你張書台上面嘅光個光度夠唔夠光，啱唔啱合適睇書啦，好冇？咁呢個俾你自己做。其實咧頭先之前所講嘅嘢咧，上面嗰題 sample 咧，我哋已經做咗呢一樣嘢㗎啦，就係考慮埋一個 light source 同我哋個 reference point， 我哋個 observer 嗰個角度。OK， 假如而家我哋 observer 身處個 surface 嘅 normal 唔係同個 light beam嘅 direction 係 parallel 嘅話咧，咁我哋只不過係將個 Illuminous 嘅嘢再攞翻個 cosine theta component 啫。咁呢一個筆記我諗應該唔難理解嘅。咁呢條 formula 咧，我覺得始終最重要都係個 Illuminous 個定義，即係個 Illuminous 就係個 magnetic 個 luminous flux 除翻個 area， 而一旦有角度嘅話咧，我哋就要考慮埋個 cosine theta。嗱，我想講咧，好多書好多筆記懶係型咧，將呢條式會變咗好多樣㗎。例如咩嘢咧？又會將呢一個距離呢一度整個 y 嘅長呢一度整個 y 嘅長度。喂，做咩啊？乖啦！呢度整個 y 嘅長度，呢一度叫 x 嘅長度，又將啲咩 y 同 x 啊，又夾埋落嗰啲咩 theta 度，又考慮埋落去，將呢條式又唔知咩變咗 cosine theta 3次方嗰啲嘢咧，好多古靈精怪嘅變形版嘅。咁嗰啲數學上面嘅操作，我覺得你哋會處理到㗎。我希望你而家知道嘅就係，總之 Illuminous 就係嚟自 phi over 個 cover 嘅 surface area， 而角度個 cosine theta， 另外我哋自己根據幅圖考慮翻去，咁你哋應該可以處理到呢一樣嘢嘅。嗱 ，example 4咧就係頭先我上邊用一題好簡單嘅 example 加少少資料，我將 example 3咧變咗，其實就係 example 4嚟㗎，你應該自己睇到嘅。OK， 咁Lowmore 嗰度自己睇啦。嗱，我哋試下咧，Quick Check 8咧都比較淺啲啊。我諗你可以自己對翻答案啊。我俾個 true， 俾個 false 你，跟住下邊嗰啲答案咧，你係上去 Google Classroom 度揾翻 textbook 嘅 full solution 可以見到嘅。我哋今日咧做埋一個 practice 3去，好冇？我哋睇埋呢一度。嗱。Practice 3，我哋第一條題目，我哋講緊咩嘢？我哋而家有盞燈喺間房度，當係一個 point source， 佢有個 luminous flux 就係400個 lumen，OK？ 跟住然之後啦，變翻實線，然之後啦 ，PQ 分別係間房地下同埲牆嘅2點。咦？而家同你講喎，燈咧
光咧就會 perpendicular 打落啲兩點度。假如 P 點喺地下同盞燈相距3米嘅話，咁揾 P 點嘅 illuminance， 我哋點樣做啊？咁 illuminance at P， 咁咪即係佢而家嘅意思就係話啦，而家有間房就有埲牆、有地面、有盞燈，盞燈就喺度啦。這是個 light source。喂，轉墨嘅？呢個係 light source。咁第一個情況 P 點就喺地面要 perpendicular 落去嘅。咁而家 A part 就係計緊呢一個 P 點嘅情況啦。OK， 咁個 illuminance at P， 佢就話 P 點係3米咁遠。咁我哋咪就係將個 phi over 個 area 咯，但係呢一個 light source 係一個 point source 嚟嘅喎，所以用 point source 嚟講，呢個 area 我哋就要考慮個 spherical 嘅 surface area 咯喎。我哋代數字就係400除以4派3嘅 square， 咁我哋撳一撳計數機400除4除派除個9，咁我哋就得到3.536，即係3.54咁多個 lux 啦。OK， 你可以寫 lumen per meter square。跟住然之後 boy part 講咩啊？然之後 boy part 佢就話啦，喂，而家有另一個 point Q 喺埲牆度，不過咧2.5倍咁大嘅距離。要揾 Q 點，咁 Q 點係埲牆，又係 perpendicular 打落去，咁即係呢一度係 Q 點啦。咁而 Q 點嘅距離2.5倍，咁你3乘2.5，咪即係同你講呢度係7.5米啫。咁我哋好簡單咁計到咯 ，illuminance at Q 咪就係400除以4派。7.5米嘅 whole square 咯，又或者你咪將上面嘅答案除2.5嘅 square 咯，咁總之得出嚟嘅數值3.54，上面嗰個答案，又或者你直接重新計一次400除4除派除7.5嘅 square， 咁你應該會計到個數值係0.5658，即係0.566。咁多個 lux 啦 ，OK？ 好，假如快得滯嘅話咧，你自己就撳停佢寫一寫啦。唔好意思，記得剪就剪咗佢啦。好，第二題咯。而家有個 point source 咧喺 P 點嗰度，佢而家問你呢個 point source 喺 X 點嗰度造成嘅 illuminance 會係幾多啊？而家 P 咧距離佢 X 點1.8米咁遠，同個 normal 形成30度角。咁今次我哋要點做啊？第二題，我哋真係正式啦 ，illuminance 就係個 luminous flux 除以4派 R 二次，然之後咧，我哋真係要考慮埋個 cosine theta 嘅部分啦，因為今次光線唔係沿住 normal 咁樣打落嚟，今次光線係斜斜地擦邊打落去嘅。好，個 luminous flux 係幾多？個 luminous flux 我哋要揾嘅，而家個 illuminance 係38，我哋要揾阿 phi 出嚟。除咩嘢？4派 R 二次，個 R 就係講緊個 point source 同埋我哋個 receiver 個 observer 嘅距離。呢個1.8係可以直接用嘅，呢度係1.8嘅二次，再乘以 cosine theta 就係光線嘅方向同 normal 嘅夾角，呢個30度都係直接用嘅，咁所以我哋就可以計到個 luminous flux 出嚟啦。38乘4乘派乘1.8嘅 square，
除翻個 cosine 30度，你就會計到1786.5，亦即是3個 significant figures 就係1790。嗱，注意我哋而家計緊係 luminous flux 啊，單位係 lumen 唔係 lx 唔係 lux 啊。嗱，呢啲位置咧，假如輸單位嚟錯咧，係好慘豬㗎。OK， 好嗱，嚟到呢一度咧，下邊咧佢都有啲summary 俾你㗎。佢就同你講唔同嘅情況個 illuminous 點計算，我會咁講啦。講真啦，我哋有幾可係 parallel source 啊？咁 parallel source 就真係唔係咁緊要嘅。咁我諗同學 pay more attention 就係喺個 point source 嗰個計算上邊就比較緊要多啲，好冇？咁然之後一路殺落去，有啲咩 light solution 啊、DSE practice 嗰啲咧，留俾你自己做啦，好唔好？咁我哋下一條片會講下一個 light source 佢個 efficiency 嘅關係叫 efficacy。咁呢條片咧都幾乎一個 double lesson 咁長㗎啦。咁就慢慢睇下。咁假如覺得難啊、唔記得嘅，都要反覆睇多幾次，因為呢一度咧你會見到㗎。嗱，真係緊要㗎，因為咧呢啲關於 light source 嘅計算咧，好多 DSE 嘅 paper 都有一啲 related 嘅一啲問法㗎。咁所以呢一個 topic 我最終選擇拍片俾你嘅原因就係因為嗱 DSE 咧都真係會考好多，好冇？咁就希望大家有個 resources 就盡量用佢啦。加油，俾心機，雲學與你同在，我抹鼻水，拜拜。